咁啊，又嚟到同雅各嘅旅程，係啦。咁啊，上次就講到，哇，佢就一見鍾情啊，即係足足捱咗7年，係啦，終於就娶老婆咯喎，啊，咁啊，對佢嚟講咧，嗰7年就等於幾日，哇，真係犀利係嘛？愛情嘅力量啊！好啦，嗱，咁啊，其實有2個7年嘅。今次咧就講佢下邊嗰7年啦，係啦，咁你要睇埋究竟發生咗啲咩事，點解佢會又有另外嗰個7年嘅咧？嗱，咁啊今日咧就讀俾大家聽啦。咁啊創世記嘅29章就21節到30節啊，咁啊聽一聽噶咯喎，幾有趣嘅。咁啊雅各咧就對拉班說啦，咁啊日期已滿啊，求你把我嘅妻子給我好與他同房，係啦。咁啊拉班咧就擺設筵席啊，請齊那地方嘅眾人啊。咁啊到晚上，拉班就將女兒利亞就送給雅各，咁啊雅各就與他同房。咁就拉班又將婢女色柏給女兒利亞作侍女。咁啊到了早上，雅各就一看，是利亞，就對拉班說：咦，你向我做的是什麼呢？我服侍你不是為拉結嗎？你為什麼欺哄我呢？咁啊拉班說：大女兒就還沒有給人，先把小女兒給人，在我們這地方沒有這樣規矩啊！你為這個滿了7日，我就把那個也給你，你再為他服侍我7年。咁就雅各就如此行，係啦。滿了利亞嘅7日，拉班便將女兒拉結咧就給雅各為妻。咁就拉班就將婢女西拉給女兒拉結作侍女。咁啊雅各也與拉結同房並且愛拉結勝似愛利亞，於是又服侍了拉班7年。真係，哇！呢一家人真係厲害啊嘛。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又係啦，一如既往咁啊睇一睇啲經文邊啲地方咧要留心嘅地方咁然後再睇一睇究竟上帝嘅意思喺度係咩意思咧咁啊第一件事就即係唔使問阿貴啦，佢就數足睇住個月曆日曆係嘛，一路咁搣一路咁搣，哇！終於搣到最後嗰日7年啦，咁就問佢舅父拉班就娶拉結過門啦咁所以咧佢就話：咦嚟啦咁樣咁中文嘅翻譯咧就比較文雅啲就話與他同房係啦，咁即係中文就洞房啦洞房花燭夜咁就咁真係拉班做足手續咁擺設筵席全個地方啲人記住全個地方啲人因為一陣間有關嘅。咁就話咁我哋通常嫁女或者娶老婆係咪都係大擺筵席㗎。咁其中一個重點係咩咧？咁就咁嘅鄉村地方啦咁就哇咁你唔通知晒你全村嘅人話我個女嫁咗俾人，咁啲人就會時時走嚟問你：喂，你個女可唔可以嫁俾某某人咁樣咁即係少咗啲麻煩係啦，同埋你由單身變成即係結咗婚咁另外一個階段啦，咁你都要話俾你啲村人知道㗎。如果唔無啦啦咁啲人就會覺得咁奇怪嘅，點解有個男人走來走去咁樣即係去咗你屋企係嘛？咁所以咧就呢啲就係以前啲鄉村嘅習俗啦。咁其實我哋以前即係細個我都記得都係有類似嘅，即係都要話聲俾身邊嘅人聽，喂我娶咗個老婆翻嚟，或者係你即嫁咗俾人咁你都要通知聲噶嘛係嘛？咁即係一來又喜慶事啦啫嘛。咁仲有一樣嘢提一提咧，就猶太人
即係以前啦，而家可能未必係啦。咁啊，以前嘅咧通常佢哋嘅酒席咧，其實叫流水宴啊，其實係擺幾日嘅喎，唔係一日就算㗎嚇。咁所以咧就其實成個可能係成個禮拜咧，啲人都係一路咁樣來來往往咧，來來往往啊嚇，即係其實好熱鬧嘅，即係有人結婚咧，成村都好高興嘅，係啦。咁啊提一提先啊，因為同一間嘅事有關嘅。好啦，咁就但係留意就係，咦點解拉班將利亞送咗俾雅各？應該係拉結噶嘛，係嘛？唔應該係利亞嘅喎嚇。咁又唔知點樣雅各即係好似嗰啲做嗰啲戲，即係做戲咁啊！即係臨尾啊，即係即係揭起嗰個面紗嗰陣時，先知道，咦乜你係第二個啊咁樣。不過喺雅各個 case 就仲離譜，就係佢完全唔知道隔離嗰個唔係拉結，仲要第二朝先知。咁你可能啊，一來就雅各可能飲醉咗啊，係嘛？飲大咗啊，完全都不省人事啊！或者係當時係好黑嘅嚇，你根本就見唔到，你就知有個人喺你隔離嘅啫嚇。咁啊嗱，呢啲習俗個我唔係太清楚啦嚇。不過就我覺得好奇怪，點解你要到朝早先知嘅咧？好啦，咁你喺24節嗰度都提咗一提咧，就係拉班咧就將咗自己嘅婢女話色柏就俾咗個女兒作侍女嘅即係其實原本嗰個你話妹仔啦嚇，咁其實個妹仔咧就而家陪嫁就嫁咗去啦。嗱，係咪好似啲中國人嘅傳統係嘛？唔係，我只係睇嗰啲粵語長片，即係見到呢咁嘅嘢嘅啫喎我真正嘅未見過嘅咁啊，佢到朝早先發現原來利亞嚟嘅，咁啊，梗係揾佢舅父喂問一問，喂搞乜嘢啊？明明係娶拉結㗎，點解會走咗利亞嘅咁樣啊？你做咩呃我咁樣咁樣嗱，你又諗深一層喎，利亞會唔會預先一早其實已經知嘅咧？一定知啦，係嘛？即係佢個老豆有條咁嘅橋係啦。喂，原本就喂，其實今日係雅各娶拉結係啦。咁啊，佢個舅父拉班梗係同佢講，喂，阿拉結，喂，我想嫁咗你個家姐先遲啲先嫁你。OK，咁其實咧，佢哋3個人應該係一早已經知㗎啦。只係雅各唔知嘅啫，即係你唔好以為淨係拉班嘅事，其實係佢哋早有預謀噶啦，係嘛？咁你即係你冇可能話個大女預先唔知噶嘛，係嘛？因為咁嘅計劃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呢下嘢咧，即係佢舅父就真係即係扇咗一嘢啦，扇下雅各。咁就拉班就用咗個好好嘅理由，佢就話咁啊呢啲理由咧就話，我個大嘅都未嫁出去，我點可以嫁個細嘅俾你先咧咁所以咧就一定係嫁大女先嘅呢啲咁樣咧，我好似啲中國人都有類似，我聽聞過，不過而家就比較現代啲啦即係有時係嫁咗個細女先嘅或者個細仔去娶老婆先嘅，個大嘅兄長或者係家姐咧就未嫁遲啲先得，都會有可能呢啲就現代啲啦。但係當時即係猶太人其實同中國嘅傳統係好相似嘅，所以咧其實即係你唔好話，其實佢哋中間係即係更耐以前，其實即係佢哋記唔記得喺挪亞嗰陣時咪已經分嘅？其實嗰啲咁嘅習俗一路都係咁樣傳落嚟嘅喎好啦咁佢有呢個規矩係咪佢作出嚟嘅咧？咁我睇咧就唔似啦因為咧就其實雅各都好容易問得到佢當地嘅人係咪有咁嘅規矩，所以咧我相信係有咁嘅規矩，但係咧拉班有樣嘢係狡猾嘅，就係喂，既然係咁，你應該一早就話俾雅各聽即係佢呃咗7年喎咁所以咧
呢個舅父係咪好厲害啊？即係一開始嗰時就睇中咗你啊！咁啊揾呢條橋，唔話你聽住啊，嫁咗個大女俾你先，係啦咁樣。好啦，咁之後咧嗱，不過咁呢個舅父都算係咁咧。嗱就咁樣啦，你就即係娶咗利亞7日先，係啦，然後7日後我再俾埋阿拉結你嚇7日後係啦，咁我等佢個大女就變成正室啦，係嘛？即係唔好搞到一次過都唔知一大一細係嘛？咁話晒個家姐入門先係咪？而家先到個細妹啊7日係啦。啊點解7日咧？啊頭先我咪提過，佢哋係咪擺緊流水宴啊嘛？即係有機會啦嚇。咁樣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同佢全村嘅人講，其實雅各係娶咗佢2個女，唔係娶一個，即係佢唔需要再擺多次酒啊！佢擺一次酒咧，就可以話晒俾人聽咧。啊，佢2個女都嫁咗俾雅各啦。哇！呢條佢諗縮數諗得厲害係嘛？如果佢話唔係7日就隔過啲啊7個月或者1個月，佢又要再擺個。咁啊又要破費啊嘛啊咁啊啲猶太人真係幾厲害啊！好啦，咁咧拉班又係將佢其中一個婢女啊，叫做西拉，就交咗俾阿拉結就做侍女嘅，係啦。咁啊雅各又同拉結同房，係啦。咁咧呢度就加咗句咧，就話：哎呀，佢即係頭先講過啦，佢一路都其實愛拉結噶嘛，其實就唔係利亞噶嘛。咁就即係呢句都係即係明白㗎啦，就係佢梗係愛拉結多過愛利亞啦，係啦。咁就於是又服侍咗拉班7年。嗱，前邊嗰度講到咧，就係話雅各就如此行，係啦。咁其實咧，如果你睇翻整個故事啊，即係由佢未離家出走嗰陣時，係啦，佢阿媽利百加點樣叫阿雅各去佢老豆個祝福係咪啊？咁當然啊，就係個主謀就係佢阿媽利百加啊，雅各都係聽話嘅啫喎咁啊再講就係牛啊唔飲水就唔撳得牛頭低，所以咧其實雅各都係有罪嘅，即係。叫做同犯啦，係咪啊？咁但係主謀係利百加喎啊！咁而家雅各又俾佢舅父玩啦，即係咧即係如果我話雅各，即係話咧而家你又俾阿媽即係點啦嚇，咁然後又係俾阿媽點去俾佢舅父，然後又俾佢舅父點，即係呢下嘢真係雅各真係慘啊！嗱，即係如果我咁睇落去咧，其實雅各都幾聽話嘅，真係嚇，即係佢都冇同佢拗啊，係嘛？即係同佢理論嚇，咁佢都係貼貼服服順服，咁就係話好啦，你話嫁咗個大女先嫁得個細，好啦，咁啊娶埋你個大嘅啦，咁樣嚇，佢都冇同佢拗啊。咁之後咧，佢就要再同佢做足7年喎，即係咁你諗下，佢舅父之前一早唔同佢講有條咁嘅規矩。原來佢仲要咁，即係擺明佢舅父佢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一開始嗰陣時候即係睇翻再之前嗰陣時喂雖然你係我哋嘅骨肉都唔好啦，講清楚先即係講開規矩咁樣咁就話好7年就娶拉結係，但係嗰7年係即係而家嗰7年咧就娶咗我個大女先，下邊嗰7年先娶阿拉結。好啦，咁你見得到啦，就係即係佢舅父又即係咗佢咯嗱，上次咧就講到咧就係佢前邊嗰7年即係哇真係愛情嘅力量係嘛？佢做足7年係啦，咁就係佢7年咧就係建立佢嘅事業嘅時候7年之後先結婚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人都幾有上進心㗎咁而後邊嗰7年咧娶咗老婆啦，就係建立佢自己家庭
嘅7年咯噃，係啦，即係前面嗰7年咧就係工作為事業，後邊嗰7年咧就為家庭啦即係你可以用咁樣嚟睇嘅，因為咧喺聖經度咧佢係寫得即係好特別咧，就將啲幾句咧就寫得出嚟，就係服侍了拉班7年，係啦，講咗2次，係啦，就好似話俾你聽就係人生嘅另外一個階段。好啦，嗱咁喺呢一段度咁明咗啦即係原來拉班佢哋一家即係包括埋佢嘅細妹，哇點到雅各就陀陀令咁但係雅各都係聽話㗎喎咁好啦，咁對我哋啲地球人有啲咩嘢助益咧咁就一句好簡單就係小毛見大毛，係啦嗱，上帝呢即呢個佢令即佢嘅生平上帝背後嘅安排係乜嘢咧？即係等雅各明白你人係唔啱嘅。之前咧嗱咁即係你又唔可以話佢完全係咁即係好似咗佢大佬以掃嘅名分咁嗰個就係真係嘅喎即係個雕嚟噶嘛話嗱我俾碗紅豆沙你咁你就將你個長子名分交俾我，咁其實有少少係成人之危咧，但咁嗰個就即係好難講啦，咁呢個係以掃嘅問題就唔係雅各嘅問題。咁但係下一次佢走去佢老豆嗰個就真係擺到明你係佢老豆嘅咯噃嗱咁上次咧就你人，今次咧就人你啦，咁所以咧就你以為你好醒唔係佢舅父仲醒，係啦，足你幫拉班做咗14年即係嘢係啦，牧羊咁仲娶埋佢2個女，係啦，咁所以咧就嗱呢一家人就即係即係你我，我你咁樣嗱呢個咧就奇唔奇妙咧記住雅各會變成係以色列即係佢會改名做以色列，咁之後佢個民族就係咁樣產生噶啦，咁所以咧你就會睇得出呢個大家都可能聽過以色列有12支派，就係喺呢2個老婆生出嚟噶啦，應該再咪其實係有4個女人幫佢嘅下次再講下次好快你就知噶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睇得出原來以色列即係佢點樣揾到佢個老婆，原來係俾佢嘅舅父㗎。真係係咪即係如果我係雅各，我都會反省下，點解我俾人咗14年嘅咧？係咯咁佢亦都會反映到自己，喂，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太好係嘛，我都咗人嘅喎咁所以其實人係唔係一件好事咧？絕對唔係好事，係啦嗱。但係當時嘅雅各係年青佢其實都仲係蒙查查嘅即係對上帝呢個概念即係老實講，佢喺度咁做咗14年，咁佢同上帝好似冇乜瓜葛咁如果有嘅話咧，聖經一定係寫低嘅。咁換言之咧，其實佢嗰段日子咧，即係知道有上帝，但係佢又唔知點樣同上帝交往，係啦。咁所以咧就俾人咗14年。係啦，咁佢先至即係恍然大悟，可能人係唔啱㗎。嗱呢個咧就係雅各一個特徵咧，就係佢係識認錯嘅。雖然佢係衰，係啦，但係佢識認錯。好啦，嗱再深一層啦，就咩咧？嗱，我哋有時對基督徒有啲誤會係嘛？即係咩咧？就話哇！你哋啲基督徒即係話認咗句錯咁就上帝就饒恕咗你，哇！你咪好着數咁樣但係咧，上帝嘅公義唔係話你信我或者你受洗信耶穌咁就免咗你個罪啦咁樣，係咪個惡果唔使受咧？嗱喺呢一度好明顯係唔係嘅，係啦嗱。上帝赦免你嘅罪咧，其實講緊你個心嘅啫，係啦。但係你地上犯嘅過錯咧，其實係你要賠嘅噃，係啦。咁就等於你走去食飯要俾錢噶嘛，你唔俾錢咪人哋捉你入去洗碗係嘛？
咁所以咧，你就唔可以話啊，因為我信上帝，哎呀，上帝赦免我啦咁樣啊，我就唔使負嗰個責任喎啊。咁所以咧喺呢一度想澄清一下，就係咩咧？我哋所謂赦罪啊嘅意思咧，只係回心轉意嘅意思啫，即係唔會係死牛一邊頸一路錯落去啊。即係好似雅各呢個 case 嘅話，佢之前啊知道呃人唔好嚇，佢會唔會繼續落去呃人咧？嗱，其實佢仲會呃人㗎，佢仲未知道個惡果㗎嚇。咁但係咧，後生啊嘛嚇，你做錯下嘢嚇，到你老嗰時，你就知道，哎呀，阿仔唔好去呃人啊啊！遲啲你就會知道佢點教佢啲仔㗎啦。不過唔緊要，喺呢一度咧，我想同即係上帝澄清下。好多人都誤會咗啲基督徒就話即係認句錯啊，受手洗啊，咁啊上帝放過你，嗰個係只係回心轉意係啦，但係真正嘅惡果咧係要自己負嘅，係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向以嚟基督教一路，如果你信即係你真係信咗主咧，你係明白呢個道理噶啦。只不過你未信主咧，你就可能誤會咗啲基督徒，哇！即係咁 easy 嘅啊，咁梗係唔係啦，要賠嘅喎。用個咩做比喻咧嚇？咁我用呢個容易啲記嘅嚇。咁上帝咧只係個 GPS 係啦，就係話佢會帶到你去個目的地嚇。咁但係咧你行錯路係啦。即係走咗遠路，咦？後來發現，咦？原來行錯路喎，咁樣你係要自己行翻轉頭嘅喎，係啦。咁所以咧錯咗咧係要認咗咧係要賠罪嘅嚇，即係有後果啦。我想講就話，咁點解要認錯咁重要咧？就係好啦。真係你迷咗路，你唔跟個 GPS， 你唔跟上帝走你嘅人生啊！你行錯咗路，係啦。如果你唔認錯，咁你仍然都係靠住自己走去摸嘅咩？你就越走啊越錯。咁但係你去到，喺上帝面前認句錯，哎呀，上帝係我錯，係啦。你願意跟翻上帝走，就好似你跟翻個 GPS， 係啦。GPS 又會帶翻你去。即係喺雅各個 case 咧，佢就要翻屋企啊嘛，係啦。咁上帝就會帶翻屋企咁樣嘅。如果你係靠自己摸嘅話咧，你未必摸得翻屋企喎。但係你跟住個 GPS 咧，你一定唔使講啊，係最快翻屋企嘅地方。有陣時呢個就係感恩嘅地方係咩咧？應該咧，你係要賠翻你之前所做錯嘅錯事嘅。但係因為你肯認錯，你即係跟翻上帝，好似個 GPS 咁，原來有另外一條路翻屋企嘅。嗰條路咧就係上帝特登嘅恩典啦。幾時佢都係帶你行最快嗰條路，但係有陣時咧，你係真係要食翻你自己嘅惡果嘅，你係真係要回頭嘅。咁上一次講過，咪話Charlie Kirk 係咪俾人刺殺咗嚇？佢太太饒恕咗嗰個殺佢丈夫嗰個兇手啊嘛，但係嗰個饒恕只係喺個心裏邊，我唔再有嗰個傷痛係啦，但係嗰個人喺法律下佢仍然要坐監，有機會仲可能係死刑添。神冇話到你喺地上嘅罪就一筆勾銷，地上嘅罪，地上嘅結果咧，你係要受嘅，係啦。咁但係對我哋即係跟上帝嘅人做錯咗唔緊要，永遠我哋回頭翻去話，上帝，我跟翻你，係我錯，係啦。上帝永遠無論你做錯啲咩事都好，佢都會帶你翻去你原初你要去嘅地方，係啦。咁所以咧，呢個認錯呢樣嘢咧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過程啊，尤其是對個人生嚟講做錯事係要認嘅喎。咁喺呢一度咧，雅各就仲未知嘅，佢仲喺度呃緊人嘅。你遲啲你就知噶啦。好，咁希望喺雅各呢個故事裏邊，你就知道原來
一山還有一山高，你以為你自己呃人呃得厲害啊？唔係，仲有人叻過你，呃你仲厲害。所以咧，唯一一樣嘢都係，唉，算啦，認句錯係啦，跟上帝走翻條正路係啦。雅各嘅一生就係咁樣一生嘅改變嚇，咁啊睇下上帝點樣祝福雅各之後嘅路咯喎。好，咁啊下次再見，拜拜。